大家好，鋪76嘅小七啦，今日喺我哋 studio 勁啦嚇！首先率先嚟咗呢一個2024年 Sony 全新嘅旗艦電視，今代佢哋就叫做 Bravia 9啊，換嚟呢一個新嘅名字之外，其實仲有啲咩提升呢？喺唔同嘅領域上邊又有啲咩新嘅諗法呢？今次呢部竟然係 Mini LED 做旗艦喎，有咩特別？即刻同大家睇下嚟。實試呢一部咁驚天嘅電視機之前咧，同大家呼籲下啦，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先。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我哋有其他唔同嘅家庭影院、Hi-Fi Gadget 耳機嘅東西評測，就可以同你即時報告啦。上年嘅年尾咧，喺美國各大嘅 YouTube channel 嘅影音嘅頻道都有講過咧 ，Sony 邀請咗佢哋去一個秘密嘅地方去睇佢哋嘅新機嘅。咁而當中咧，其實就唔可以任何嘅拍攝啊，唔可以任何嘅影相嘅。咁啊，非常之神秘。唯一一樣嘢知道咧，就係佢哋今年咧嘅方向咧，就轉頭咧呢一個 Mini LED 嘅技術喎，將佢哋嘅旗艦技術咧就放翻喺呢個 Mini LED 系列上邊。去到2024年嘅今天咧，佢哋呢一個全新嘅系列咧，今年就新玩法啦，就唔再用呢個 model number 嚟去話俾大家聽嘅。簡單地讓大家知道咧 Bravia 9就係佢哋嘅最高系列啦。咁 Bravia 9就係而家我身邊呢一部啦。咁啊有3個嘅寸數嘅，65寸，跟住75寸同埋85寸啊。呢一個 Mini LED 嘅技術有啲咩咁特別咧？嗱 ，Sony 咧本身咧對電影嘅工業嚟講咧就係一個先驅嚟㗎，咁亦都係咧一個黃金嘅標準，有好多唔同嘅拍攝機啦，或者係後製嘅 monitor 咧，其實都係用 Sony 嘅。咁譬如咧，好似話啱啱咧就荷里活製作嘅 Top Gun 第2集啊 ，Tom Cruise 咧都用上咗呢個 Sony 嘅攝影機Cine Alta 嘅 Venice 㗎。去到荷里活嘅後製咧，亦都有一部叫 HX310嘅一個 monitor 啦。呢一部雖然係一個31寸嘅 monitor， 但係咧喺個亮度上邊咧就係1000 nits 嘅亮度嘅。咁喺當時嚟講已經非常之新穎㗎啦。咁但係咧去到2024年咧，佢哋就喺呢一部機上邊咧就做咗個升級，新出咗一部叫 HX3110啊。咁啊去到亮度咧最高4000 nits 嘅。咁而呢一部咁專業嘅側片 monitor 咧，都係咧用上呢一個嘅 LED 嘅面板技術㗎噃。咁不如而家咧先同大家講下呢一部 Bravia 9啊65寸嘅一啲技術規格，跟住之後咧逐 part 同大家試下佢究竟喺個對比度同埋呢一個嘅黑白位上邊究竟會係點樣？呢個 Sony Bravia 9嘅 4K 智能電視咧係一部全新設計嘅 Mini LED 背光技術嘅電視嚟㗎噃，用上第3代嘅認知智能處理引擎啊 Bravia XR。配合全新嘅 Mini LED 技術，開發出 XR 嘅 Backlight Master Drive 啦。另外再加入獨立嘅 LED Drive 去精確控制翻電流同埋發光嘅時間啊。加上呢一個 X Wide Angle 啦，同埋 X Anti Reflection 嘅。咁而 HDMI 方面咧就有4個端子嘅，支援呢一個 Dolby Vision、HDR10 同埋 HLG 嘅。今代咧亦都加入咗呢一個電影工作室認證啊。咁喺 Netflix 啦、Sony Picture Core 啦、Prime Video 啦同埋 IMAX Enhanced 上邊咧都會有加強嘅喎。聲音方面咧就有 Acoustic Multi Audio Plus 啊，加入咗邊框同埋天空聲道嘅高音發射單元啊，8個單元咧提供70W 嘅輸出，2.2個 channel 音效嘅，支援呢個杜比 Atmos 啦、DTS:X 啦，同埋呢個 3D Surround 嘅聲頻嘅，仲有 Sony 自家嘅360 Spatial Sound Mapping、Acoustic Center Sync、Voice Zone Free 同埋呢個 Google TV、Chromecast、AirPlay 同埋 Apple HomeKit 嘅。另外打機方面咧，亦都支援呢個 PS5 嘅 Auto HDR Tone Mapping 啦，同埋 Auto Picture Mode 嘅。加入埋呢一個杜比 Vision for Gaming 添嘅喎，呢個 Bravia 9咧尺寸就有3款嘅，包括65、75同埋85寸嘅。咁而今代嚟講咧，佢嘅面板咧亦都加入咗呢個 X 嘅 Anti-Refreshing 啊，咁即係話佢喺嗰個反光層面上係可以做到更加防止呢一個反光啊。咁我哋而家現場見到我哋有啲拍攝燈打落去咧，基本上都唔會太大影響嘅。咁同埋咧，佢係可以咧就用翻呢一個 Bravia Cam 其實去做翻一個 detection 嘅。咁呢一個咧就可以，如果你擺喺屋企嘅窗邊咧，其實就會比較上方便啦，因為咧你一開窗簾或者日頭一曬入嚟嘅時候，佢就會自己知道啊嘛，咁會調翻個光暗嘅。咁另外咧，大家可能都會有留意啦。咁啊，之前咧都有講過咧 ，Sony 嘅電視機咧好特別地咧，隻腳咧係唔支援翻佢哋個3巴擺放嘅。咁但係今代咧，佢除咗係闊腳嘅擺法之外咧，亦都聽大家意見咧，將隻腳咧放翻喺中間嘅位置。除咗係擺放可以呢個3巴模式之外咧，亦都有2段嘅高度嘅，即係話咧，如果你話我中間其實唔攝3巴嘅，咁樣部機放到咁高咪好怪咯。你亦都可以咧將佢校翻低少少咧，令到你嘅電視機感覺咧似係咧好似放翻喺台面上面咁啊！呢個都係非常之貼心嘅。
咁啊，機背位置咧就見到其實都係同以前嘅電視機背差唔多嘅。咁咧，但係咧喺個聲音系統上面咧，佢入邊就內藏咗咧有8個單元喺度啊。咁包括咗咧上方2隻嘅 Beam Tweeter 嘅一個高音震子啊單元啊，咁咧就會直射翻上天花。咁呢一個設計咧就係今代先有嘅啫。咁另外咧喺電視嘅側邊咧，亦都有一個嘅 Tweeter 嘅單元啦。咁而電視嘅下方咧就會有另外一個嘅喇叭單元喺度嘅，低呢一個位置咧，佢就會有2個嘅低音震子就放咗喺呢個位置。8隻嘅單元咧，其實係用4份嘅 Power Amp 嚟推動嘅，咁所以咧喺佢而家機背有空間嘅情況底下咧，佢就可以做到呢一個 Acoustic Multi Audio Plus 嘅一個音響系統啦。按鍵同埋呢一個輸入嘅安排咧就喺度啦。咁啊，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開關電掣啦，跟住落去咧就係一個 USB 嘅 A 嘅輸入，咁啊有2個嘅。咁在下邊呢一個咧就會係一個嘅咪嘅開關掣嚟嘅。咁而呢個就特別啦，咁啊呢個咧其實既係一個嘅光纖輸出啦，亦都係咧一個 S Center 即係個中置喇叭嘅輸入位嚟嘅喎。咁跟住落去咧就會有4個 HDMI port 咧就打直排咗喺度啦。咁1同埋2咧就係 HDMI 2.0嚟嘅，3、4咧就會係2.1。咁而3咧就會係支援呢一個嘅 ARC 同埋 EARC 啦，而4咧就係支援呢個 4K 120Hz 嘅。咁而 VRR 咧同埋 ALLM 咧都係呢個3同埋4可以支援到嘅噃。跟住落去咧就會係一個 Lavalier 嘅輸入位啦，而最低咧就會係一個天線嘅插頭嚟嘅。Sony 嘅電視機咧亦都係用翻呢個 Google TV 嘅系統啊。遙控上面咧就有2個掣咧，就係 for 呢一啲功能同埋設定嘅。咁下邊呢一個齒輪咧就會係正式進入呢一個設定嘅 menu 啦。咁而上邊呢一個嘅士巴拿咧一撳咗出嚟咧就會有個 quick menu 啦。咁譬如好似校畫面啊或者校聲音都可以喺度搞到。咁而且咧如果你接駁埋同廠嘅 Sony 嘅三巴咧，其實呢一個位置都可以校埋三巴嘅功能㗎。Content type 入邊咧就有3款唔同嘅類型啦。譬如你睇電影啊或者係睇電視咧可以係 video and image 嘅。跟住下邊呢一個咧就係 game 啦。最低呢個就係 PC 嘅，咁啊睇翻你唔同嘅狀態咧，就去校翻你嘅一個類別先。校咗個類別之後咧，就可以喺呢個 Picture Mode 入邊咧揀翻你要嘅一個畫質模式啦。咁包括有 Vivid 啦，即係豐富啦，跟住之後 Standard 就係基本啦，電影啦 ，Professional 就係專業嘅，專業咧就係對應翻佢哋 Sony 自己嘅電影調校嘅一個角度啊，所以你會見到成個畫面暗咗嘅。跟住就係 Camera Mode 啦，同埋呢一個 Photo Mode， 最尾咧就有一個 IMAX Enhanced 都會喺翻度啊。咁喺規格上面都有提過咧呢一個 Voice Zoom 3嘅功能嘅，咁啊上代嚟講咧都有，不過就係 Voice Zoom 2啊，咁佢有12級嘅，咁由正6至到負6咧，都係可以俾大家校到嘅。今次就明顯好多啦，個處理能力大咗啦，令到咧佢嗰個對白聲同埋背景聲咧，佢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分離啊，將佢拆開，真正可以做到淨係對白嚟去加強其他背景音樂或者係其他嘅 effect 嘅聲音咧，都可以咧不受影響嘅。咁對於睇呢一啲嘅運動節目啊，或者係一啲對白嘅多嘅一個電影嚟講咧，都會係一個非常之好用嘅功能啊。Bravia 9咧就喺嗰個 Mini LED 嘅功能上面就提升咗好多嘢啦。咁啊聲稱咧就會有更加少嘅般明啦、滲光啦，同埋咧更加好嘅一個黑位對比度嘅。咁而家咧，不如我喺個測試電影上面嚟講咧，揾一啲好極端嘅電影嚟去試下咧，究竟今次呢一部嘅 Bravia 9啊，可唔可以咧做到一個非常之靚嘅純黑對比度嘅畫面俾我先？啱啱咧就用呢一部嘅 Bravia 9啊，就試咗咧呢一個黑位非常之強橫嘅 Batman 啊！如果有睇過都知道咧，畫面黑黑沉沉，係非常之難咧播得好嘅。咁啊，而家呢一段嘅位置咧就係佢攻堅嗰段啦。咁咧就特登為咗試咧個 LED 個控制能力，咁啊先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咧喺佢 Dolby Vision 嘅情況底下咧，都有幾個 mode 嘅，有逼真化啦、明亮啦同埋柔和嘅。其實佢喺呢個 Mini LED 控光上邊咧，我覺得都已經比佢之前嘅數代咧係強橫咗好多噶啦。我哋頭先熄燈嘅時候咧，就睇嘅時候就揾咗呢一個杜比視覺嘅柔和啦。呢一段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嘅槍火同埋一個全黑嘅畫面噶嘛。呢一個火光嘅位置咧，佢嗰個 booming 咧就係電影本身留落嚟嘅一啲 booming 嚟嘅。Batman 身邊呢一條線咧，喺佢呢一個有光嘅位置嘅衫嘅 pattern 啦，同埋冇光嘅位置咧係可以做到全黑嘅。咁而且咧，電影上下兩條黑巴咧，基本上都係睇唔到嘅。咁啊，尤其是咧喺熄燈啦同埋開燈嘅畫面咧，佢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咁佢嗰個控制力上邊咧就做得非常之唔錯啊！咁的確係可以做到佢哋所講嘅一個低 booming 嘅效果嘅。咁究竟今代 Bravia 9點解可以做到咁好嘅黑白對比位置咧？原來就係因為佢哋個 Processor XR 嘅處理器，除咗控制嗰個背光燈之外咧，佢哋仲會喺背光燈嘅板上面咧加咗好多粒嘅呢啲 LED drive 嘅。咁嗰粒 size 咧就細過粒芝麻咁大粒嘅啫。咁入邊咧其實有好多粒啦。咁而每一粒入邊咧其實係控制6組嘅 mini LED 燈嘅。咁而每一組入邊咧其實係有12粒嘅喎。除咗係處理器控制翻嗰個面板嘅亮度之外咧，佢每一粒嘅 LED drive 咧都控制埋嗰個電量啊，令到佢嗰個光暗咧可以做得更加迅速，咁繼而就可以令到個畫面咧更加靚啦。好啦，咁啊同大家咧就試完呢一部電視嘅一個底線之後咧，我而家就要嘆下電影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其實喺 Dolby Vision 入邊都有幾個 mode 嘅，咁亦都可以開燈睇同熄燈睇。咁究竟呢部電視機喺其他唔同電影嘅呈現底下又會係點樣？有啲咩設定可以調校令到佢更加靚咧？而家即刻同大家睇埋嚟。Food delivery? Easy. Designated. We live and die in the shadows. She took the key. Which key? Our key. Get out now. Excuse me! Excuse me! Sorry! Sorry! Food delivery? Easy. Designated. We live and die in the shadows. She took the key. Which key? Our key. Get out now. Excuse me! Excuse me! Sorry! Sorry!咧就用咗 Bravia 9啊呢一部嘅新嘅 Mini LED 電視咧，就睇咗呢一個 Mission Impossible 嘅第7集啊！咁而家我睇緊都係一啲實體碟嚟嘅，咁啊用 Blu-ray 機嚟播咧個標位一定係最準確最高噶啦，都有 Dolby Vision 嘅 HDR 喺入邊噶嘛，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部嘅 Bravia 9咧都會係用緊呢一個杜比視界嘅明亮或者係呢一個柔和嚟去做嘅。咁我頭先咧都試過開燈同埋熄燈睇下，咁熄燈嘅時候咧我就用柔和嘅模式啦。呢一套戲咧我喺戲院睇咗好多次，咁所以咧我會好清楚咧 Tom Cruise 喺嗰個陰影入邊嗰個位，再行出嚟同嗰個新仔傾偈嗰段嗰個畫面嘅效果嘅。因為我喺戲院睇嚟講咧見唔到個樣嘅，咁但係頭先喺呢部電視機上邊咧，我就發覺咧就算係用 Default Mode 嘅柔和都好啦，我都已經見到 Tom Cruise 就匿埋咗喺嗰個陰影位度嘅，咁所以我就知道，咦本身佢 Default 出嚟嗰個效果都係未算係撳到好黑喎，仲可以校下喎。建議大家咧喺呢一個Ambient 嘅環境嘅模式入邊咧，將嗰個自動環境光調整嗰度熄咗佢先，因為咧你開咗呢一個嘅自動環境光調整咧，佢就會根據你室內空間嘅一個光度咧嚟去調校翻嗰個光暗嘅。全黑嘅環境嚟講咧，你個畫面咧係會自動幫你調翻光少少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呢度熄咗佢啊。咁跟住咧，我哋就入去呢一個畫質嘅位置啦。而家呢一個杜比視覺柔和咧，我哋喺呢個亮度呢一 part 咧入邊其實有好多嘢 set 嘅。咁本身咧亮度或者對比度咧，佢都會升到好高嘅。咁我咧就稍稍咧就撳咗少少嘅。咁將亮度呢度咧就調咗去45啦，對比度呢度咧就調咗去86嘅。咁因為佢本身都真係比較上推得嗰個背光幾高啊，咁所以咧我就將個加碼咧呢一 part 咧我都撳低咗一格。咁另外咧就仲有啲其他嘅 setting 啦，都係稍稍咧將成個嘅光位咧輕輕撳一撳嘅，因為本身 default 嚟講佢個柔和咧，如果太光咧，我哋反而會有機會見到一啲導演唔想大家見到嘅嘢，
都會喺個電視機度走出嚟。咁呢個我都明白嘅，因為本身呢部電視機個亮度咁高咧，如果用翻一個咁低嘅光度嚟去做 default setting 咧，可能大家會有機會以為佢本身嗰個畫面唔夠亮度啊、成啊咁樣樣。咁所以咧佢就會調翻光少少，同埋咧佢喺嗰個光度嘅拿捏啦，同埋喺嗰個電影感上邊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嗰個柔和度啦、舒適度啦，同埋個流暢度咧係會做得比較似我哋喺戲院睇戲嘅感覺嘅。咁如果你話我哋開着燈去睇呢一個嘅電影或者睇呢部電視機嘅時候咧，反而咧用佢個明亮模咧唔使點校咧，已經可以清楚睇到咧畫面中嘅主角啦、背景嘅東西啦，同埋啲顏色咧都係可以出得非常鮮豔嘅。LED 電視咧俾到大家嘅一種方便性，或者係一種舒適地去欣賞家庭影院嘅感覺。咁呢一部電視竟然可以做到兩樣都可以攞到個平衡咧，呢個我覺得非常之難得嘅。之後再用我調校完之後嘅柔和模式咧嚟去睇埋呢個水銀盒啦。畫面穩定度嘅控制上邊咧，反而我覺得俾我睇到多嘅嘢咧，就多過呢個 OLED 電視喎。因為 OLED 電視咧，你喐嘅時候咧，佢嗰啲流暢度雖然係可以做到一個好流暢嘅畫面，但係咧佢個移動始終都係太快。好似而家我哋見到啊，呢一個畫面入邊咧，阿 Benji 咧，佢呢啲背景嘅畫面啊，或者呢啲光咧，如果你係一個開燈嘅環境咧，你喺 OLED 係比較難出到呢一啲閃閃亮嘅效果嘅。咁呢啲咧就會係 LED 電視先有機會做得到，咁所以先至可以 fulfill 得到話，就算我開着晒燈、開着埋拍攝燈，佢都可以俾翻一個 Dolby Vision 嘅感覺我。睇實體碟咧，固然就一定冇問題啦。咁呢一部嘅 Bravia 9究竟喺睇串流平台又會係點咧？咁而家我哋不如就揾 Netflix 啊，或者係佢哋自家嘅一個 Sony Picture Core 咧，嚟去睇下究竟個畫質上面有啲咩提升先。造反有理，革命无罪。把他妻子带上来。最可信的宇宙起源理论，简直一派胡言。My Black Hawk helicopter parents have been trying to get us back together for the past 4 months. She sees you're with me. They've already gone through all of the bullshit trying to trick us into each other's arms. 啱啱咧就喺呢一部嘅 Bravia 9上面咧就試咗3個唔同嘅串流平台啊，咁啊最多人用嘅當然就係 Netflix 啦，跟住咧就佢哋自家嘅 Sony Picture Core 啊，咁嗱以前咧佢就叫 Bravia Core 嘅，咁但係今年咧其實就改咗名叫 Sony Picture Core 啊，最尾就係呢一個 Disney Plus 啦，咁啊而家呢一個 Taylor Swift 咧就試一個幾特別嘅東西嘅，咁我先講翻 Netflix 先。咁 Netflix 咧我就試3睇啊，咁樣因為呢排咧真係實在太多人講啦，我哋就特登唔熄晒燈去睇嘅，我哋就用翻咧即係類似家庭嘅光線，我哋將啲拍攝燈咧轉翻做黃光，就正類似我哋平時喺屋企睇電視嗰個狀態啦，就用翻呢個 Dolby Vision 嘅明亮模。咁啊明亮模咧其實又冇乜特別嘢教嘅，顏色上邊咧我自己比較上有印象深嘅咧，就係紅色同埋藍色，因為大家記得咧，佢拎住本簿仔，大家喺度揈啊嘛。佢喺嗰個處理晶片啦，同埋嗰個面板上邊咧，其實都好 highlight 咗綠色同埋紅色呢兩種顏色嘅。因為佢哋知道咧，人類對呢兩種顏色嗰個敏感度特別高，咁所以頭先喺山體入邊睇咧，我都會見到佢嗰啲紅色揮動嘅時候咧，其實係幾養眼嘅，同埋咧幾 highlight 到成個嗰個畫面嘅氣氛出嚟嘅。佢個女仔嗰個面上嘅立體感咧 ，even 唔係話一個好大嘅大頭咧，你都見到好清楚啲粒粒啦，見到好清楚佢個面上邊嘅一啲化妝啦，同埋佢隻眼入邊嗰種猙獰啊，咁都可以喺呢一部電視機上面可以感受得到啊。咁同埋咧，我自己幾欣賞呢部電視機嗰個聲音嘅部分嘅，咁因為佢本身就有多2個嘅 Beam Tweeter 咧喺嗰個電視機頂部啦，佢嗰個 3D 包圍感係幾好喎。咁同埋咧，頭先我哋試 Batman 嘅時候咧，佢有啲位咧子彈射向天花嘅時候咧，
佢今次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天花嘅反射嘅一個聲音效果嘅。咁而且咧，官方文件嚟講咧，其實佢都有翻一個一定嘅高度咧，去建議翻大家如果想嗰個反射效果做得好啲嘅話咧，就一定要喺一個8尺以內嘅樓底。咁好似我哋呢啲咁樣擺翻喺張台上邊咧，佢出嚟個反射效果就會更加好啦。咁當然啦，我都幾建議大家開波呢部電視機翻嚟嘅時候做咗嗰個聲音自動調校先，咁佢就會知道你個皇帝位究竟坐喺邊。咁嘅情況底下呢個聲音效果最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去咗 Sony Picture Core 入邊咧，就揾套真的很愛你嚟睇，咁啊估唔到咁快已經有啦。咁入邊咧就當然有最火熱嘅呢一個 Sydney 喺入邊做主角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揾幾個泳衣或者游水嘅場次咧嚟去睇睇嘅，咁啊睇下啲膚色同埋睇下咧嗰個顏色嘅表現究竟係點。因為咧喺 Sony Picture Core 嚟講咧，佢個 bit rate 係非常之高嘅，基本上咧佢嗰個 bit rate 係同 Blu-ray 係有過之而無不及添，因為最高咧都聽講可以去到80幾90 Mbps 咁樣嘅 bit rate。無論係喺一個 top shot 嘅游水啦，或者係一啲 close up 嘅畫面咧，我哋都見到 Sydney 嘅皮膚啦、嘅顏色啦，同埋男主角嘅皮膚啦，或者佢嗰個肌肉嗰個呈現咧，個質感咧喺就算串流嚟講咧，我哋都覺得哇正喎，真係非常之到位喎，出嚟嗰個立體感咧，同埋嗰個遠近景嗰啲景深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最尾咧就喺 Disney Plus 就揾咗 Taylor Swift 呢一個嘅演唱會。咁呢個演唱會我主要咧除咗係試佢音色之外咧，反而仲有一樣嘢係特別想試咧，就係嗰個 3D 嘅感覺。開場冇幾耐咧，有一段就係話叫啲觀眾圍繞住佢咁樣嗌一個圈咁樣啦。我哋 studio 入邊本身就已經係玩緊7.2.6噶嘛。咁我試過咧喺嗰一段嚟講咧係好好 feel 地咧，真係慢慢咁樣成個空間咁樣圍一次，大家喺度嗌咁樣兜個圈嘅。咁我就想試下，喂，會唔會呢一部 Bravia 9都可以做到少少呢個效果咧？因為佢個聲音質素的確係比我想象中係好嘅。咁所以頭先我試嘅時候咧，喺嗰個聲音嘅環繞聲由左邊至到右邊咧係非常之明顯。咁而佢隻手指向一向上，全世界嗌嘅時候咧，嗰個天花嘅聲咧都有一陣咧就浸到落嚟嘅。咁呢個我覺得咧都有啲驚喜啊！咁呢一 part 其實我覺得佢嗰個左右立體感係做得幾勁嘅，幾明顯嘅。尤其是頭先講翻三體嗰一段咧，佢老婆上台嘅時候喺畫面嘅右手邊噶嘛，咁佢講對白嘅時候就真係淨係喺右手邊有聲嘅啫。左手邊你係聽到完全係虛嘅啲聲。Bravia 9嘅電視機喺個音質上邊同埋個音效上邊咧，我覺得算係真心做到嘢啊！咁好啦，呢一部 Bravia 9咧，其實都仲有啲功能咧，我覺得值得俾大家咧就實試一下睇下個效果嘅。咁包括有呢個 XY Angle 啦，同埋呢一個嘅 Voice Zoom Free 呢啲功能嘅。今次試呢一個 XY Angle，即係話呢個可視角度咧，我就想用個第一身嘅感覺啊，所以咧就揦住部 Pocket 咧，同大家咧即場示範一下嘅。嗱，個面板嚟到側到呢度咧，冇乜話灰嘅感覺嘅，咁有少少灰，但係咧都唔係以前我哋嗰種睇到話完全唔睇得嘅效果。但係頭先個角度已經非常之勁啊！咁依家呢個咧就係正面嘅效果啦，咁係一個最好嘅效果啦。咁跟住我哋一路轉落去睇下啦，顏色上面咧變化就唔係好大嘅，就算嚟到呢度咧喺個黑色嘅位置咧都仲係見到黑色，而灰嘅位置咧都係多咗我諗10% 左右啫。咁對比起以前嚟講咧，佢嗰個可視角已經係好咗好多噶咯喎。嗱，咁呢部 Bravia 9咧喺嗰個 Voice Zoom Free 嘅狀態之下咧，官方聲稱可以咧喺唔改變嘅 background music 底下咧，將嗰個人聲提高或者係撳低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喺 YouTube 咧揾咗條七欖嘅影片啊，咁希望咧就唔好俾呢個 YouTube 黃標啦。新西蘭咧就排緊喺第2，咁啊，所以澳洲如果唔想咁快就俾呢一個新西蘭咧就過去投嘅話咧，呢一場個季軍就一定要攞好佢啦。咁啊，事關咧。季軍咧世界系列賽咧就可以攞到16分。咁啱啱咧就試咗呢個 Voice Zoom 嘅功能啦。咁喺0嘅時候咧，的確係兩邊都係平衡出到嘅。咁但係當我將佢校到最低嘅時候咧，人聲嘅對白咧就明顯係細聲咗好多啦。咁而個 background music 咧就冇乜變過喎，而且咧亦都可以聽清楚到個 background music 嘅效果。咁即係換言之咧，佢真係可以分到兩個唔同嘅 layer 嘅。咁如果我想將嗰個人聲較大咧，我就將嗰個 Voice Zoom 咧較到最高嘅位置咧，個對白就真係大聲咗好多，而 background music 咧就基本上係冇乜點喐過嘅。咁呢一個功能嚟講咧，相信係佢嗰個處理器做嗰個 AI 分析咧都真係做得幾精準喎。嗱，咁今代咧 Sony Bravia 嘅9咧就有一個好拍檔啦。咁啊，佢同系列咧就有一條巴就叫 Bravia Theatre 巴9啊。
亦都係9，咁啊雙9咧就喺我面前啦。Sony 嘅3巴同埋電視機，如果同一個系統嘅組合咧，喺嗰個控制上面咧就會易玩好多嘅，因為咧喺呢一個 Quick Menu 上邊咧，你就已經可以咧完全控制到咧呢一個3巴嘅所有功能嘅，咁包括咗有大細聲啊，或者係一啲嘅 feature 開關嘅，譬如好似話呢一個嘅音場開關啦，開咗之後咧嗰個 3D 嘅效果咧就會更加明顯嘅。咁入到嚟呢一個嘅音訊系統設定入邊咧，就有一個叫 Acoustic Center Sync 啊，開住呢一個嘅功能咧，佢就會電視機同埋3巴咧一齊有中置嘅聲音，咁出嚟個效果對白聲咧就會厚潤好多嘅。不如而家同大家即場試一下嚟。你呢條刁民荒唐鏡就專門鋤弱扶強，雪中送屎，高中做嘢送就算啦。我想教訓你好耐㗎，老實講。係，多謝多謝。咁在下亦都係形容大型嘅零售堂為人友善啫。咁我都冇逢人嗌契爺啊。嗱，你分未曾未知。啱啱咧就用咗呢一個 Acoustic Center Sync 嘅功能咧嚟去試一試個效果嘅，專登咧就揾咗呢一段啊，淨係有對白聲就冇任何嘅 background music， 咁都幾難揾㗎，因為港產片會比較容易啲啊。咁啊，頭先我哋試過咧開山嘅狀態咧，其實嗰個感覺咧就需要細心啲先會明顯嘅。咁如果係未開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個人聲其實都會係喺呢一個位置左右㗎啦。咁但係開咗嘅時候咧，就明顯係高咗一格嘅。咁但係咧，因為唔能夠可以獨立調校到電視嘅喇叭聲音嘅音壓，或者係3巴嗰個聲音嘅音壓嘅關係啊，咁所以咧就唔係話太清晰地去感覺到嗰個benefit 咧，究竟可以有幾大，可以調校埋獨立調校翻電視機喇叭嘅聲音大細聲咧，我覺得呢個就會更加之正啦。同大家咧試咗好多咧呢一部新嘅 Bravia 9嘅一啲功能啊，咁因為咧今代嚟講咧，佢哋竟然咧就將嗰個方向咧轉翻去玩呢一個嘅 Mini LED 背光燈嘅電視機，咁呢一個咧其實喺全世界嘅市場嚟講咧都非常之始料不及嘅，咁但係咧佢可以用到呢一個 LED Drive 呢一種嘅小晶片，去鋪滿晒成個背光燈板，而去用電嘅控制方法咧，控制翻嗰個光暗，咁令到佢個速度咧可以做得更加快，而且咧更加精準地去調校到呢個面板嘅光暗咧。呢一個 Sony 嘅諗法，我覺得都真係幾鼓勵唔到嘅。佢唔係純粹係去光度嗰方面去發展嘅，因為本身佢哋自己有涉足到幾個唔同嘅範疇啦，即係電影啊、音樂啊，咁佢變咗咧，其實喺佢哋嘅思維啊，喺佢哋個諗法上邊，去點樣提升產品嘅質素咧？我覺得呢一 part 咧係我哋一般普羅大眾咧係未必用一個咁單純直觀嘅方法去諗到。佢哋一路以嚟係用緊一啲 LED 電視機嚟去做電影嘅後製，可能就係呢一個經驗咧去引發佢哋去覺得其實 LED 電視機嘅發展空間仲可以好大。咁而且喺 LED 電視嘅使用頻率或者使用方面咧，係會相對比 OLED 面板啊或者其他嘅技術咧，可能會嚟得會更加好，可能佢哋會更加掌握得更加好。咁而今次嚟講咧，呢一部可以話係佢哋一部成功嘅作品啦。喺呢一個嘅背光燈上邊，可以將個黑位拿到咁實之餘，亦都可以嗰個光位表現得翻到嘅。咁呢個咧，我覺得咧就都真係非常之獨特嘅一種產品嚟嘅。XR 嘅晶片其實已經去到今代啦，去到2024年呢一代咧，其實除咗係做 AI 啦，做呢一個嘅人嘅一個視覺或者聽覺嘅認知之外咧，反而佢哋應該喺嗰個處理能力度充裕咗好多。咁所以咧，佢喺其他嘅部分咧，其實都可以令到嗰個畫面嘅對比度啦、光度啦、控制光啦、控制聲音啦，都可以做得更加精準同埋更加仔細嘅。好，咁啊，今日咧就實試咗呢一部嘅傳說中嘅一部 Bravia 9啊。咁啊，今代嚟講咧，佢哋希望咧就讓大家更加容易記得佢哋嘅型號咧。咁所以咧，而家佢哋成個 product line 都會變晒簡單地用到 Bravia 呢一個嘅稱號，再加個 number。咁譬如好似而家咁樣 ，Bravia 9就旗艦啦，跟住再下一級咧就 Bravia 8，跟住就 Bravia 7同埋 Bravia 3。咁而3巴嚟講咧就 Bravia Vita。咁樣去做翻一個嘅比對咧，令到用家咧更加容易知道咧我究竟想要咩嘅級數嘅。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實試咗呢一部 Bravia 9嘅電視機咧，就都已經全日㗎啦。基本上呢條片咧我都相信咧係非常之咁長嘅。嚟緊咧希望咧都有機會咧再喺呢部電視上邊咧試更加多唔同嘅功能、唔同嘅訊源咧嚟去試清楚咧呢一部咁革新嘅一個 Mini LED TV Bravia 9嘅一啲實力究竟可以去到幾遠啊！
嗱，另外咧 Sony 依家咧去到7月1號咧就有幾個唔同嘅組合優惠俾到大家嘅，咁啊例如85寸嘅 Bravia 9咧就會連埋呢個 PS5 同埋呢個 VR2 成個組合優惠咁俾大家嘅噃，而 Bravia 嘅 FreeRTR Quad 同埋呢個 FreeRTR Bar 9咧都有唔同嘅加購優惠嘅，咁啊詳情大家可以去到 Sony 嘅官網或者我哋嘅新聞中心留意㗎啦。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叫你睇㗎啦。